第一份工嘅時候啦，就會覺得我好期待同同事做朋友嘅喎，即係喺電視上面見到我哋會收咗工一齊去飲嘢啊，勁開心啊！如果係你咧，你會唔會即係你假如你係佢嘅上司，and then 佢而家邀請你做佢嘅下屬，但係所有嘅 package 你係滿意嘅，即係例如人工啊、工作嘅內容各樣嘢都係你有興趣嘅，而你同佢係 friend 嚟嘅。就會好容易利用咗朋友呢樣嘢，咁但係你係唔 feel good 噶嘛，即係你就會喺度 struggle， 可能覺得喂我係你個 friend 啫，但係唔代表我老闆一定要幫你食你嘅 workload 噶嘛。我覺得個個都係好人，即係個個都覺得Helen 你啱入嚟啊，我教你做嘢啊咁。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職學職，我係 Tammy， 我係 Helen。今集我哋就會講下我哋應唔應該喺職場上面同同事或者上司做好朋友呢？我覺得咧，因為我做開 office 嘅，咁我覺得係唔太應該同同事做朋友嘅，因為我覺得係始終係會有少少利益衝突啦，同埋即係如果你做咗朋友固然好啦，但係我覺得係要保持適當嘅距離咯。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因為我個工種同你嗰個係即係爭好遠啊，直情係唔同添啦。咁所以即係之前如果有聽開嘅朋友仔咧，咁就知道我係做表演嘅。咁我喺劇場嚟講咧，我自己覺得係可以同同事做朋友嘅。而我自身咧都真係我身邊所有嘅好朋友咧，都係嚟自production 嘅，即係同我一齊排戲嘅演員朋友嚟嘅。因為我覺得可能嗰個性質好唔同啊，即係因為我哋係冇一個 position， 即係冇高低之分。你都可以話有高低之分嘅，你都可以話咁你有劇場有好多唔同 position， 你有導演，有 casting director， 有可能年資長啲嘅 senior 嘅同事，即係呢啲咁樣。咁但係咧，我哋係唔會需要好似 office 咁樣我要搏上位啊咁樣。即係我係講緊劇場啦，我唔知即係可能 commercial TV 或者係 film 嗰邊，可能都會有啲送爭啊，或者可能我要搏上鏡啊呢啲都可能會。但係我自己劇場嘅自身經歷咧，就真係比較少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嘅。我覺得始終 office 同你哋係真係有啲唔同嘅，即係 office 入邊係真係分 position 分得好清晰嘅，每一個 position 每一個 title 都分得好清楚。咁 that's why 好多人喺職場上邊都有好多嘅競爭嘅，咁所以係真係好難做到朋友咯。我覺得一有利益衝突咧，其實就好難做到朋友。係啊，同埋我覺得我啱啱入職嘅時候啦，啱啱去返第一份工嘅時候啦，就會覺得我好期待同同事做朋友嘅喎，即係喺電視上面見到我哋會收咗工一齊去飲嘢啊，勁開心啊！係啊，返工亦都可以一齊講下心事，講下上司嘅不是，我都好期待係咁嘅。而我啱啱入職嘅時候，我都會覺得我一定會識到啲朋友嘅，呢個係我嘅其中一個目標嚟。你會覺得好似以前好似大學咁樣啦，大家柴娃娃好開心啊！跟住之後一齊齊上齊落啊咁樣。同埋我覺得識多一個人，佢可能會喺事業上幫到你咧。即係可能你啱啱入去，你對公司嘅福利啊各樣你有疑問，你都可以問佢公司有冇包保險㗎？可能你唔需要即係好 official 你去問 HR， 你可以問同事咯。咁我覺得會識咗啲朋友係幫到自己咯。但係如果耐咗，你同即係做得耐咗，你就會覺得喺同同事之間識朋友嘅話，我會覺得會影響到你嘅工作咯。即係例如佢會可能覺得因為你係我嘅朋友，我 pass 咗我嘅嘢俾你做咯，你明唔明？即係會覺得你要分擔佢嘅工作量。我覺得都係嘅，因為其實係當中間有涉及一啲利益啊，或者係 position 上面嘅一啲衝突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友誼呢樣嘢咧唔存在啊，係啊，或者變咗質啊。即係譬如好似你頭先咁樣講，我哋係 friend， 跟住我就會叫你幫下手啊。係啦，就會好容易利用咗朋友呢樣嘢。咁但係你係唔 feel good 噶嘛，即係你就會喺度 struggle， 可能覺得喂我係你個 friend 啫，但係唔代表我老闆一定要幫你食你嘅 workload 噶嘛，係咪先？咁我都有我自己嘅嘢做噶嘛。但係我覺得中間個 struggle 可能係我唔幫佢做，又好似唔係咁好喎。我哋明明係 friend 嚟嘅喎。特別你係你啱啱做一個新人嘅時候啦。係啦，就最容易咁樣俾人係啊，即係所有嘢掉晒俾你做咁樣。係啊，或者可能如果上司同下屬係 friend 嘅話咧，我覺得亦都係比較難 handle 嘅。即係譬如可能個上司當個下屬朋友做錯嘢嘅時候，可能個上司又會喺度 struggle，我點樣我話唔話佢好咧？又或者我用咩語氣去話佢好咧？又會怕傷害到大家朋友嘅感情咁樣啦。又或者可能個下屬又會覺得哇做咩無啦啦你急我㗎？做咩咁官腔㗎？係啊，做咩突然間同我認真㗎？咁樣我哋係 best friend 嚟㗎喎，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就會有好多好 tricky 嘅嘢咯。所以我覺得唔係話做唔到朋友嘅喺職場，咁但係可能真係要等大家離開咗個同一個工作環境，當大家真係中間冇晒任何衝突嘅時候，我覺得就可以咯。同埋大家要去避忌有啲咩話題係傾得，有咩唔傾得咯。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哋發展成為朋友係好事嚟嘅，但係我覺得都要有少少保留嘅。係啊，即係你識 set 條界線，係要 set 條界線咯。有啲咩唔講？因為你真係唔會知佢會唔會將你講嘅嘢去 share 翻俾其他人知喎。都係有時會影響咗你嘅工作嘅。都係。即係例如你同佢 share 我上司呻少少嘢 and then 佢原來係即係識得你嘅上司嘅，跟住佢就話咗俾佢知，跟住你就係咯，即係拜拜。所以我覺得要 set 翻條界線，同埋要知道乜嘢可以講，咩唔可以講咯。我覺得係要去到某一個年齡，即係可能你哋嘅 friendship 持續咗可能幾年，大家都好有信任啦，你哋先可以真係好真心地做朋友咯。都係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一開始嘅話，其實真係要小心為上，因為喺 office 嘅世界係好多假面具嘅，即係我覺得我啱啱入
入職我都好相信任何人，我覺得個個都係好人，即係個個都覺得Helen 你啱啱入嚟啊，我教你做嘢啊咁，但係原來唔係咯，即係呢啲都係假嘅嘢咯。你係咪已經俾呢個歲月磨蝕咗？即係我而家覺得即係好多老屎忽都會有咁嘅諗法，就覺得你翻工真係翻工，唔係你識朋友㗎，你真係做嘢收工就完啦，你唔好覺得我要嚟 make friends 啦，我要嚟係咯，即係要。但係我覺得一個良好嘅工作環境係好緊要㗎喎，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同你嘅，即係如果好似你頭先咁樣講我淨係做自己嘢嘅啫，即係我唔需要去同你打好關係啊，成咁樣，我亦都唔會同你有咩交集咁樣。基本嘅 social 係要嘅。即係大家係要保持良好嘅關係，但係唔係可以去到做朋友咯，即係唔可以 deep talk 係啦，即係未必可能去到話傾啲好personal 嘅嘢，屋企啊感情啊。即係我唔會突然間同你講，喂我失戀啊，我唔開心啊，今日咁樣，我只要同佢講好多嘢做啊，我今日都唔知食咩好啊，即係都會講呢啲咯。都係嘅，因為有衝突就真係好難做到好朋友嘅。係啊，但係我嗰邊嘅工作我嘅工種就真係比較可能又唔可以話純真嘅，即係簡單啲咯，個結構係冇咁複雜，咁大家就唔會有啲太複雜嘅事情發生咯，冇乜啲咩 position 高低之分咁樣。你有冇啲咩自身嘅經歷啊？都有嘅，就係朋友，跟住之後上司，跟住然之後就最後就 handle 得唔好就反面。係真係有嘅，我有兩個朋友，佢哋本身喺同一間公司做啦，咁A 係 B 嘅上司咁樣啦，咁跟住佢哋都好好，即係大家做嘢係拍住上嘅，即係令到間公司嘅業績各樣都唔錯嘅，咁所以佢哋係一個大家公認嘅 partner 嚟嘅，即係工作上嘅 partner 啦。咁有一日咁阿 B 就離咗職，轉咗去新嘅公司，咁跟住佢下邊即係需要請一個下屬翻嚟啦，咁佢就 invite 咗阿 A， 即係佢曾經嘅上司，前上司係啦，就翻嚟佢新嘅公司，咁佢純粹係出於欣賞，即係覺得大家做嘢係 work 開啦，應該會令到自己新嘅公司更加發展得更加好，咁所以佢就請咗阿 A，即係佢嘅舊上司上嚟，即係嚟佢新嘅公司一齊合作嘅。咁佢而家係直情咁個情況係個 position，大家係直情 swap 咗，即係本身做上司嗰個就變咗做下屬，下屬嗰個就變咗做上司，係啦，好難喎呢件事。舊上司係應承咗呢件事嘅，所以佢哋係真係兩個人一齊去咗新嘅公司，而 position 係調轉咗嘅。係啦，嗱，我覺得咧呢件事係好 tricky 嘅，因為當大家個 position 咁樣調轉咧，我覺得係嗱，你除非你個心臟好強大，即係我講緊個前上司啊，你要克服到 OK， 我以前嘅下屬而家 lead 住我，係啦，高職位過我，佢會隨時點我做嘢。我覺得首先佢要有呢個好好嘅心理防備啊。如果佢冇嘅話咧，其實係唔會。如果係你咧，你會唔會即係你假如你係佢嘅上司 and then 佢而家邀請你做佢嘅下屬，但係所有嘅 package 你係滿意嘅，即係例如人工啊、工作嘅內容各樣嘢都係你有興趣嘅，而你同佢係 friend 嚟嘅。哇，好難喎！我覺得我未必啊，其實係我真係未必，因為我係覺得我首先我自己可能個心理關口過唔到先啦，即係我會覺得我以前係深考你嘅老師啦，係啦，即係因為你都係我教出嚟㗎嘛，係咪？即係我深考係你老師啦，或者 slash 上司啦，跟住然後突然之間個身份我變咗好似係你嘅僆咁樣，變咗你下屬，而家係你教翻嘢我轉頭，我自己會覺得我會個心理調節唔到先咯，係啊，又或者我會喺度諗如果佢做嘢可能佢有某一啲決定，我係真係覺得喂唔恰當喎，即係唔應該咁樣做喎，咁我又會喺度諗我點樣同佢溝通好咧咁樣，即係我就會我諗我唔會咯，真係我會諗得好仔細，我會寧願我 keep 住同你朋友嘅關係，但係你嘅人工係比你舊嘅公司高嘅喎，咁係啫，咁但係我覺得同埋你同佢係朋友嘅關係，係啊，但係如果你都覺得可以繼續拍住上嘅喎，唔係但係我自己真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啊，即係我真係自己過唔到自己個關，突然間由呢個上司變咗做下屬，我覺得係個心理建設未必建設到啊，係啊，所以我係我諗我唔會啊，同埋如果真係咁好朋友嘅話咧，我會寧願放棄嗰啲好嘅 package 咯，我都會想去 keep 翻呢段友誼咯，係啊。而我呢個朋友佢係應承咗嘅，即係佢哋兩個就係 swap 咗個 position， 跟住就係喺新公司度做，咁最後就搞到一鑊粥咁樣。開頭係 OK 嘅，但係慢慢當然啦，真係因為 position 上面嘅有好多問題，即係例如 make decision 嘅時候有好多嘅爭執出現啦，就覺得我唔應該係咁樣做喎，咁樣啦。因為其實做開上司嗰個佢應該自己都有自己 vision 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當大家個 vision 啊或者一啲 decision 上面有少少唔合意嘅時候就會。但係我呢個 case 係反而嗰個即係新公司嘅上司，即係曾經嘅下屬啦，佢係更加俾嗰個下屬唔開心嘅，即係你係前一間公司係上司，但係我而家我係你嘅上司，佢覺得個上司唔太即係聽佢嘅，佢覺得個舊上司係啦唔太聽自己嘅指示。咁咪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咯，就係好明顯就係個舊上司，但係個舊上司係覺得冇問題㗎，佢覺得我珍惜呢個機會，多謝呢個機會，我去咗間新嘅公司做，我都唔介意做翻你嘅下屬嘅，係啦，但係反而係嗰個下屬會覺得個上司唔太完全去相信自己嘅能力咁樣咯，而覺得唔開心咯。可能係，我覺得大家就係比以前，即係佢哋可能就係比以前嘅
經歷去 trap 住咗自己咯。其實我覺得係佢哋兩個大家都 break through 唔到以前嘅事咯，就可能之前以前做下屬嘅嗰個都會覺得我點樣去駕馭我以前嘅上司咧？係啦，可能就 manage 唔到呢件事。然後以前嘅上司可能都會覺得我唔服咯，係啦，即係我唔服我以前嘅下屬去而家去 lead 住我，即係都係 ego 嘅問題嚟嘅。所以我覺得係。如果係咁，係擺到明係唔 work 咯。除非佢哋兩個都好成熟，又或者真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大家個心理建設都做得好好，即係將以前發生過嘅事全部抹咗佢。我覺得冇可能，冇可能㗎，因為我覺得人始終都係情感動物嚟㗎嘛。你冇可能真係可以做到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講話公私分明啦，咁樣即係公還公私還私。但係其實你有幾可真係做到100% 理性100%感性啫？同埋我覺得作為朋友，你更加介意，假如佢人工高過你，職級高過你，跟住點翻你做嘢，即係用一種上司嘅模去對你嘅時候，我更加介意咯。我寧願嗰個人係我唔識嘅人咯。係啊，唔識嘅人你就可以真係冇所謂啊。你鬧我 OK fine，你係我上司咁，我係應該俾你鬧嘅咁樣。所以我係覺得咧如果係真係喺 office 嚟講咧，係真係有條界線係會好啲。係啊，所以佢哋最後係即係做唔到朋友咯，同埋而家工作上都會好多爭執拗撬，同埋唔開心咯，同埋冇乜交流咯已經。係啊，真係好複雜。我覺得呢啲 office 嘅關係真係要又係 handle with care， 真係要。唔知你哋有冇呢啲經歷啊？即係朋友啊、同事啊，點樣去拿捏一個好嘅平衡咧？同埋都分享俾我哋知，你哋覺得喺職場上邊應唔應該同同事或者上司成為朋友咧？如果你哋中意我哋今集嘅話咧，咁就麻煩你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啦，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哋嘅親朋戚友聽。咁如果你用 Spotify 嘅話咧，可以去我哋個 page 嗰度俾個5星嘅 review 我哋。咁下一集再見啦，拜拜。